樓就睇優點。咁啊呢期優點咧，買樓就要 double check。呢一個樓盤啲優點啊，困咗好多人。我同你講啊，呢一次坦洲咧，自從呢個佳景康城出咗呢個高贈送嘅家推單位之後，呢個湖景嘅樓盤，感受國際花城嗱嗱聲殺出咗呢個重圍，又推出咗一個高贈送嘅家推，就係感受國際花城嘅呢個新家推嘅5期嘅第4棟啦。咁有4個戶型嘅。咁呢一個樣板間做出嚟之後咧，我同你講啊，國慶好多人入去睇到頭都暈晒啊！點解？行唔喐啊！一入到去，哇！落訂買樓。哦，國慶啊，呢度買咗好多間啦，但係中伏係咩啊？但係呢度嘅樣板間，我同你講，好多嘢咧，創意樣板間層高有問題啦，贈送空間有問題啦，嗱，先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又嚟到呢個感受國際花城新開嘅呢個新規單位，呢個係110方嘅。咁其實呢個單位咁樣睇咧，其實就即係冇乜特別嘅地方。但係行入去咧，我覺得就成個單位同之前嗰啲單位完全。但係你如果要睇之前咧，我覺得要睇清楚呢3 part 嘅，就係佢嘅呢個贈送點嚟嘅呢個高使用率。第一個佢係陽台計1半面積，同埋花池，佢呢度多咗一個叫做江門特色。冇錯，呢個花池，呢個花池係全贈送。係啦，跟住仲有呢個飄窗。咁佢點樣做到嘅咧？第一個佢係陽台。原先嘅陽台送一半，佢陽台多咗呢個花池之後，佢呢個花池令到成個陽台更加之大。冇錯，因為我哋之前去江門睇都係啦，成個江門基本所有嘅盤咧，佢嘅陽台非常之闊，可以去到2米或者2米幾。係，咁就因為佢加咗呢個幾十公分嘅花池。跟住仲有一個就係呢個飄窗，佢呢個新嘅一次咧，佢交樓呢一次咧已經同你揼晒佢哋。揼晒佢飄窗，新規部件飄窗揼晒，所以佢面積會更加之大。咁我哋入嚟睇睇呢個110方嘅4房。係啦，但係佢現時咧其實係改翻呢個3房嘅狀態。係。咁出邊咧嗱呢一個位咧，其實佢就我哋入嚟嘅時候，佢已經係做咗呢個創意樣板房啦。呢個位佢已經改好咗。但係根據我哋頭先喺圖紙嗰度睇咧。其實呢個位係一個中空面積，係屬於呢個結構連板嘅位置，搭出嚟嘅，係啦，搭出嚟嘅。但係你後期交樓，你要自己封，你要自己搞，連個地面啊，所有你都要自己搞。個地面都係要自己搞嘅。咁其實佢就會係有個位喺度俾你自己可以搭出嚟。係啦，但係我覺得係呢間房嘅 size 係可以嘅，即係你衣櫃啊，所有嘅床啊都整埋落嚟，其實都係完全空間係夠。細房仔咯，4房細房仔咯，6、7個方咁上下啦。係啦，跟住佢入嚟呢一度咧，佢呢啲就全部做晒呢個衣櫃啦，冇交付。係啦，唔係交付標準嚟嘅。係，因為其實咧，佢佳景咧呢個示範單位啊，唔係呢個感受啦感受佢呢個示範單位做得非常之靚啦，但係佢有好多其實佢就唔係一個交標嚟嘅。係啦，咁可以見到哇呢個廳110方嘅廳。但係佢犧牲咗一間房，咁如果平時你係少人數唔多嘅情況下咧，我覺得3間房係完全夠。實際可能係講緊出邊嗰間房我都唔需要，可能係講緊話我入邊2間房已經 OK 嘅。但係呢一個點解會可以做到我哋呢個視野咁開闊啦？嗱，我哋嘅餐廳啦，我哋廚房啦，第一個佢廚房交標嗰陣時，交樓嗰陣時係有門嘅，有牆嘅。佢呢一橛係冇嘅。係啊，佢呢個廚房佢打開咗之後咧，佢成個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連埋餐廳，連埋佢呢一間房。因為佢呢度有個特色就係咩咧？佢呢個陽台係貫穿式嘅露台嚟嘅。佢貫穿式嘅露台。封埋咗之後，打埋呢間房之後，佢成個110方就做到好大嘅陽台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佢交樓唔係咁。你要自己改。你改呢一個費用係非常之高。但係非常呢度最起碼可以改啊嘛。你其他譬如話，你如果講緊佳景嘅嗰啲地方，你係改你都改。你企去嗰個位置啊！嗱，嗰個先係陽台嘅。陽台到呢個位置咯，其實你會見到陽台到呢個位置，跟住佢送埋個花池，先導致佢成個呢個陽台位係咁大。你諗下，如果交樓嗰陣時，佢呢度係有埲牆，間咗一間房出嚟，佢其實110方行入嚟係好細，好窄咯，正常咯。跟住佢呢一度你自己後期就可以去改翻出嚟，改到一個咁大嘅廳，再封埋呢個窗。我哋過去睇呢度，全屋僅供參考，而且佢係冇咗4期嗰種咩咧？
家私家電係唔送啦，佢依家。哦，咁啊呢個新規啊嘛，因為，所以話點解佳景康城係咪呢個錦繡國際花城佢成日撈亂？因為咧，我會攞呢一度同佳景康城比，因為現時講緊坦洲有新規有贈送多嘅兩個新嘅戶型嘅樓盤，就係呢個佳景同埋呢個。呢一個沖涼房嘅位咧，明顯係大好多。佢又將個飄窗揼咗佢咯，係啊。咁呢個沖涼房位係真係夠大，4個人沖涼應該都冇問題。咁又唔得3個人啦，係啊。但係呢個位咧，其實嗱，佢即係你話一直咧去講，佢呢啲後期要加好多錢去改，加好多錢去改嘅情況下，最起碼佢係有得改啊嘛。你睇下呢啲房間，呢啲咁嘅正常房間，其實都係個 size 都係好 OK 嘅。最後咧，呢一間咁嘅主人房先係靚仔，81方個主人房呢個 size。再加埋咧270度嘅飄窗，未完啦呢樣嘢。呢個位咧做個衣帽間完全冇問題啊，但係佢呢一度咧仲會有一個咁大嘅衣帽間。雖然話呢個係一個陽台改嘅位置，但係你最起碼好似學我話齋頭先講嘅，最起碼係有得改。你有啲其他盤或者街景，你連改都冇得改啊。咁啊，但係呢一個主人房嘅廁所咧，可能講緊就普通啲，但係呢個沖涼嘅位置都係非常之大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再去睇睇呢個126嘅更加之大嘅呢個單位係點。哎呀，而家我哋又嚟到呢個126.93嘅。其實我哋喺拍片，即係拍片之前咧，我頭先已經入去睇過啦。睇完係好靚，但係你睇之前咧，你都係要睇一睇呢個叫做實際嘅戶型圖先。唔係，如果係一般嘅觀眾朋友，我覺得係睇唔明。可以問我哋解釋俾你聽。OK， 其實因為嗱，佢會分幾種嘅嘢嘅，景觀陽台啦、花池啦、陽台啦、飄窗、花池、陽台，跟住最緊要係呢一個結構板。咁你結構板入到去係已經睇唔到噶啦。跟住呢一個中空咧結構梁咧，其實佢呢個廚房佢都係打出去。係啦，咁啊變成咧呢啲冇標出嚟嘅位置，你行到入去係感受都好大。咁你到時候真正交樓嘅時候，你會發覺點解個廚房褪咗入嚟咁多？點解呢一個位係少咗間房？並不是，因為要你後期自己去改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唔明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入線去諮詢翻我哋。咁啊，入到嚟呢一個位置，你最憎嘅呢個入門口廁所，我覺得冇問題嘅呢個。唔得。入門口廁所邊有呢個廁所？中規中矩，但係個 size 又淨喺門口。但係我同你講呢啲最好係咩咧？翻到嚟屋企擺低啲嘢嘅時候，喺呢度洗個手先，就唔使行到去廚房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我依家個屋企咧個廁所喺入邊嘅，咁我會入嚟我就冇咗呢個位嘅洗手，我要去到廚房度洗，我咪行喺廁所洗。即係依家11出去旅遊，一日行1-2萬步都覺得冇事，反而翻到屋企行多2步去廚房洗手，你就覺得哇！你唔明啊嘛？我喺呢度換咗拖鞋入嚟啦，咁我就喺呢度洗埋手啦嘛，我就唔需要話再行翻去嗰個入邊嘅廁所嗰度洗啦。冇嘢揾嘢嚟講。跟住嗱，呢個房間夠大啦，呢個就係佢嘅結構連板，咁啊後邊咧就要自己去使少少錢去改翻出嚟咯。咁但係如果最後可以個改造嘅呢個款式或者係可以做到咁，我覺得都係 OK 嘅。我就係最驚到時候後期係你使咗錢你都改唔出嚟咁嘅樣。佢呢一度成個廳，呢個廳真係夠大。係呢個廳就冇波房嘅呢個廳。佢波咗咩咧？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廳之所以見到咁大，其實都有原因嘅。頭先如果觀眾朋友睇翻我哋頭先前面嗰個戶型圖就知道。咁第一個。佢係成個連通嘅陽台打晒封晒窗，咁佢陽台送一半，加上花池全贈送，佢呢邊嘅空間已經好大啦。咁但係佢呢個陽台位咧，佢係去到呢一度出去係陽台，咁佢相對嚟講呢個廳交樓真正交樓，如果自己後期唔改嘅情況下，呢個陽台呢個廳係闊過110嗰個。係因為呢個陽台窄咗，其實都唔會闊㗎，因為佢第二個佢就係將呢個廚房開咗之後。佢廚房佢呢邊仲有個露台㗎嘛，佢呢個露台都打埋褪埋出去，
啊，佢呢個中空位置都做埋呢度，所以成個空間會咁大。但係佢呢個中空位置咧，呢個位其實佢冇做出去嘅，廚房係冇做出去，陽台嗰邊係做咗出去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廚房相對110個廚房嚟講就會相對細。正常佢廚房係咁樣開㗎，呢邊有個門係咁樣開。佢呢邊係如果佢呢度為咗係做個餐廳咧，所以呢個櫥櫃嘅面積會細咗啊。所以其實你如果後期自己可以再改嘅情況下，咁啊喺呢一度，我覺得連埋個吧台落嚟都係可以嘅。跟住整一個有個中島咁樣嘅位置。同埋佢因為呢個係2地樣板房啊。我同你講啊，你 feel 到呢個層高啊，係特別高。都唔會話好高㗎啦，呢個位我伸手都差唔多摸到。因為呢度有做空調機啊嘛。如果係呢個位，你計埋冇吊頂嘅位置，咁樣上去應該有3米。3米有，因為裝修後係肯定有嘅，但係實際嘅層高係幾多？實際嘅層高我特登啊，頭先喺呢個樣板間啊影咗張相，可以俾你睇睇，見到未？俾我睇下先。我首層高4.8米，見到未？其他層高2.9米，冇錯，約2.9米。即係意思係佢裝毛坯之前係2.9米，裝完可能2.8米。如果你稍微要做吊頂，大鑊2.7米。如果你做埋呢個風管機，大鑊2.5米。咁又唔會，咁你2.9米風管機唔使40公分係嘛？2.9米係咪？做完批檔，做完咩2.8米係咪？咁如果你做呢個吊頂點算？咁咪2.7米咯。做呢個吊頂齋做風管機咯，喺中間呢度做一條風管機，2個位凹上去咪得咯。咁咪2米。呢個係design可以列到。咁咪2.7米咯。2.7米都 OK 嘅，你中間呢個位改啫嘛。新規啊！哇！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廳咧，房間呢個 size 都係唔錯嘅。咁好似你唔做呢個櫃嘅話，咁呢張床完全可以再整長啲。而且你冇呢個書台咧，咁張床其實擺過嚟少少，3邊落床，整埋個衣櫃喺度都冇問題。你硬要搞掂咁逼傑做咩咧？咁你如果多人住嘅情況下，可以咁樣整啊嘛。而且因為個空間夠。呢間房咧就住得稍微舒適啲啦，你睇，因為呢度連通間房。其實如果你唔將嗰個客廳個風窗封咗佢，其實將呢一間房獨立咁樣推出去，跟住將從呢度封住佢，咁其實呢間房都好大。咁啊睇你想要廳大定房大咯，因為我覺得房間其實係瞓覺嘅地方，一瞓到落嚟就眯埋眼啦。咁啊廳可能係平時大家活動得最多嘅地方，所以我寧願係個廳嘅空間會再大啲。而且呢個位咧，呢個戶型咧係可以望湖景嘅，係啦，126係可以望湖景嘅。所以我相對嚟講，我想係封咗窗，跟住個陽台大啲，平時喺度坐下飲下嘢，OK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張房有啲講究啊，又係287咯，其實。正路嚟講，你知唔知佢呢個主人房 OK 咁樣睇好大，跟住隔離仲有個衣帽間啦。但係正路嚟講，佢間房係點咧？呢個 OK 主人房嘅空間，跟住呢度係個門，你從呢度一開個門，係呢度係個陽台，陽台係咩？光脫脫俾你嘅，有個圍欄，有個圍欄啊，地板又冇啊，牆面又冇，乜都冇，呢度空脫脫嘅。你又要改成可以使啲錢改成咁啊嘛。跟住開完門出嚟陽台之後，要去廁所點算？我又開個門。跟住又去廁所，咁你肯定後期要自己改。咁如果我冇錢買得呢啲戶型，即係意思就係你買呢啲戶型，買完之後你個總價就預住。即係你要去得掹得好緊，跟住我想買呢個戶型，跟住我冇錢改，咁你冇住先咯。呢個主人房夠大嘅。呢個有浴缸啦，嗱，係啦，呢個浴缸就已經係配齊咗。OK，跟住沖涼嘅位置啦，同埋呢個馬桶嘅位置啦。但係呢一個咧，又有一個唔好嘅少少嘅地方係咩？咩？冇雙盤啊嘛。咁呢個你可以改嘅。人嘅要求係，人嘅慾望係永遠都係無窮無盡嘅。冇錯。有浴缸俾你，你又要雙盤。OK。係啦，冇浴缸咁你又要有浴缸。咁啊呢個層高其實呢個位咁樣裝咗落嚟，大概就2.8米到咯。係啊，2.8米。咁你出邊你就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呢啲咁嘅層高。到時候佢實際實景或者係實體嘅樓交樓之後，佢就你吊天花可能差唔多就咁高，或者甚至仲會矮翻少少。OK，其實我係咁計數，因為現時咧中山、坦洲啊，
有新規有做有新家推單位戶型嘅就得2個盤，比較熱門嘅係啦，街景同埋呢個錦繡國際花城，我哋今日睇呢個。咁其他嗰啲咧就可能係做翻以前舊嘅嗰啲戶型啦，跟住可能佢升級下個示範單位啦。真正全新嘅其實就得呢2個盤，坦洲。咁如果想揀坦洲嘅觀眾朋友，或者包括可能我自己作為一個可能會想揀坦洲嘅人嚟講咧，咁我肯定都係對比呢2個樓盤。咁我哋譬如話街景啦，咁啊佢優點可能係交標高。跟住大堂或者係佢物業啊，相對嚟講會更加之比呢個錦繡要好啦。咁啊，所以亦都可以話係成個坦洲所有樓盤之中做得最好嘅。咁跟住咧，佢而家咧就喺呢啲咁樣整體服務好嘅情況下，交標質量好嘅情況下，再升級 upgrade 咗，去做翻呢一個咁啊多贈送面積嘅戶型出嚟。但係講真，街景嘅嗰2個贈送嘅面積嗰個戶型咧，我相對嚟講係，如果係對比翻錦繡，我覺得係唔夠呢個好用，因為可能街景佢會幫你做好晒嗰個140方嘅挑高啦，房間啦，佢全部幫你做好晒，係交樓標準，入邊裝晒冷氣乜都有，跟住106方嗰個咁，你連後邊嗰個結構連板佢都會幫你裝埋冷氣，封埋窗，跟住裝埋嗰啲推拉門啊，乜都有齊晒，地板乜都有齊晒。但係咧，佢2個位都唔好用，140個廳可能窄啲啦，106方嘅嗰個結構連板，咁你可能要行出去呢個經過主人房，再去到呢個結構連板。咁所以相對嚟講咧，呢一度雖然你有好多嘢要自己改，譬如話佢嘅陽台啦，呢啲咁樣結構連板嘅位置啦，包括呢個陽台啦、主人房、衣帽間啦，呢啲都要自己改。但係咧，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呢一個目前譬如126方嚟講，佢都係賣緊12,000蚊一方，咁啊折翻落嚟可能11000幾都有。咁啊講翻同街景16000幾嘅均價嚟講，係爭緊成4000幾蚊一個方。咁呢4000幾蚊一個方，咁可能我攞緊係2000至3000蚊出嚟，可能甚至唔使。如果我唔需要呢啲咁嘅裝修，我只係改陽台改衣帽間，咁我可能係講緊10萬或者10零萬就已經搞掂晒。所以我係講緊攞1000零蚊一方出嚟，我就已經可以去到一個好好嘅效果。跟住剩低嘅錢，可能你好多人會話，街景佢嘅大堂又靚啦，服務又好啦，咁你會有個價差喺度，路程又可能會近啲啦，咁都係會有個3至4千蚊嘅價差喺度。咁相對嚟講，我會更加之中意錦繡國際花城呢個環境，佢會更加之好用，室內好用，室外亦都靚仔。嗱，所以呢啲咧就係俾發展商呢啲樣板間搞到嘅後遺症。你一入到嚟見到咁樣嘅樣板間，中咗毒㗎啦，已經中晒毒㗎啦，我已經。無論係81又好，82又好，我相信無論係喺網上睇視頻嘅觀眾朋友，甚至哪怕係屋企睇完視頻覺得 OK 過嚟睇到現場，就好似我哋今日咁睇完現場，就好似呢條友仔咁睇完現場已經中咗毒咁。但係你真係要分清楚，首先我哋講緊錦繡又好，街景又好，街景佢有佢嘅交標，佢有佢嘅地理位置。咁錦繡有咩咧 ？OK， 佢雖然路程遠咗啲，但係佢成個小區入邊夠大，環境夠好，周邊配套其實都夠齊，只不過路程遠咗啲，其實性價比係有。但係佢呢一次新家推嘅呢一個，你要留意嘅幾件事情係咩咧？第一個，佢嘅呢個贈送嘅家私家電冇啦，雖然佢唔係呢個叫做好貴呢啲嘢，但係我哋係咩咧？我買4期交標加家私家電。我買完即係可以入去住噶啦，咁第二個買佢交樓都要有時間，都要等，係即係叫做我買完，我收咗樓，我係可以入去住，唔使多使1分錢。咁呢一個5期第一個，佢交嘅時間好長，係27年嘅年底，佢係長過4期，冇錯，1年嘅時間。第二個，佢呢一個樣板間，佢嘅層高係2.9米，做出嚟絕對唔係依家呢個異地樣板間嘅視覺效果層高。第二個，佢改咗呢個樣板間，全屋嘅背景牆好，牆面護牆板又好，所有嘅呢個天花又好，佢交樓係冇。佢所有嘅呢啲咁樣嘅嘢，你後期我同你講，你加1000蚊預少咗。我唔需要話做成好似樣板房咁，哪怕你做成改陽台就 OK， 可以入住。係啦。佢入住做貴，封陽台，起碼要加多20萬。
起碼要加2萬，起碼要加到20萬，你先可以做到入住嘅標準。冇錯。咁冇問題㗎，你要改到咁樣，至少30-40萬起步。30-40萬。間中唔得嘅。係啊，係啦，30-40萬。你要封埋陽台。講緊起步，所以呢個時候觀眾朋友，佢確實贈送係高咗，好過4期，叫做新規佈建。無論我花池嘅面積，所以佢做成咁樣係好有迷惑性嘅。但係你要清楚知道 ，OK， 我從收咗樓變到咁樣，你要使好大一筆錢。呢筆錢加完入去之後 ，OK， 我樓價可能就要去到14,000、15,000、16,000。差唔多咁樣嘅價錢。但係我如果做到咁樣嘅話，我又比街景嘅交標要靚咯。係冇錯，係咪先？咁就叫街景可能贈送面積你唔好用，呢個贈送面積好用。所以其實觀眾朋友，加上我哋呢一個叫做嗰啲位啊，叫做交樓究竟係點樣嘅？你想知道詳細嘅情況或者視頻圖片嘅話，可以入線嚟問我哋留言。呢個無論係街景又好，又或者係呢個我哋感受國際花城又好，我哋將呢個實際嘅圖片交標嘅資料發送俾你。咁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住訂閱我哋，帶你發現更多樓市真相。